張單又係馬達，一張就由呢個上環普慶街鴻昌大廈送去呢個國際金融中心1期，另一張就由呢個呢個中環威靈頓街啦，係啊，又係送去呢個中環國際金融中 LAC 1期，價單睇先，價單幾多？價單65.56，一張就要我1點28分送到過去，一張就要我1點23分送到過去。咁而家去咗普慶里先，係啊，2分鐘到個餐廳度，2分鐘到個餐廳度，好撚快到啫。因為我啱啱喺完淑坊送外賣啊嘛，好快到，2分鐘到。哇！天氣熱啊，各位記得要多啲飲水，真係要多啲飲水。係啊，仲有唔好亂食嘢，千祈唔好亂食嘢，好容易肚餓，尤其夏天。係啊，勁之易肚餓。尊重下，有時你哋嗌外賣咧，係啊，尊重下啲外賣員，係啊，真係尊重下啲外賣員。或者如果你哋有盈餘咧，即係可以私人醒10蚊俾啲外賣員攞嚟買嘢飲啊！尤其天氣熱嗰陣時，係咯。到啦，到個餐廳，睇下先。係啊，到餐廳。睇下有冇拎先。佢話已經有得拎㗎，佢話到窗口嘅。3436唔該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取餐，跟住去月橋啦，去月茶香。依間嘢，我記得依間嘢好似係喜茶個唔知係邊間大陸茶飲店咧。係啊，嗰啲員工啊，或者老細咧、合夥人咧出嚟自己開翻嘅。佢又話咩喎？佢話佢就話個咩喎？個目標人物佢打正旗號就話香港人自己開嘅，係香港人自己開嘅。偶記休息喎咁就個串個馬撚個偶記休息喎。而家行緊過去茶飲店，5分鐘行到過去。好乸熱。呢個街又到呢個蓮香樓。喂，蓮香樓執咗啊！因為咧聽聞咧嗰間即係嗰棟大廈要重建，所以蓮香樓執撚咗，係啦，搬咗喺下邊。佢其實蓮香樓易咗手好耐㗎啦，係啊，好多人都覺得以為蓮香樓係以前嗰個蓮香樓，其實唔係嘅。如果你真係要食翻以前個味道咧，即係去蓮香居，六合居，係啊，上環嗰個六合居，就可能真係會食翻以前蓮香樓嗰個味道。但係因為佢係得個殼嘅就係呢個蓮香樓，而家個蓮香樓得個殼嘅啫。係啊，仲有旺角都有蓮香樓嘅喎，但係唔同老細嘅喎。係啊，唔同老細喎。中環嗰個蓮香樓咧係一個投資者嚟嘅，係啊，唔知一個玩開財技嗰啲人注資入去嘅，買咗嘅，所以佢有時咧星期5、6日咧，星期5咧唔係6日，星期5、6咧佢舉行啲咩 party 嗰啲 party， 即係 DJ party 嗰啲，有人打碟啊嗰啲咯，係啊。仲有1分鐘到個餐廳，
哇！而家酷熱天氣警告生效啊！喂，各位真係出街要飲撚多啲水啊！係啊，飲撚多啲水啊！真係如唔係咧，好撚易中暑嘅，中暑嘅就好撚大鑊嘅一樣嘢。係啊，中暑可能會導致熱衰竭。係啊，天氣熱咧，就可能會導致熱衰竭、中暑。係啊。哇！攞緊過嚟嘅，我睇下唔該拎先。睇下唔該拎先。5698，有拎，走得有拎啊！一杯嘢飲咗捱埋，心諗最咁撚熱天時，送到過去都溶撚咗啦，都唔知啲人點解夏天就嗌嘢飲外賣，係啊，同埋甜品外賣、壽司外賣，跟住咧去到咧溶緊咗啊，變咗熱飲啊！即係個蛋糕溶，個甜品都變凍咗啊！原本凍嘅變咗熱嘅，跟住壽司啊變海鮮炒飯，因為佢唔知道，因為送外賣，因為嗌外賣嗰個唔知道係車手定係保兵咯，係啊。咁如果你係車手嗌咧，車手送得係大撚鑊喎，車手送係大撚鑊。車手送啊，有大撚鑊啊！晏啲先係嘛？唔係啊，好熱啊！唉，海底嘢啊？定咩啊？楊枝甘露。楊枝甘露。好熱啊！中暑啊！又嚟啊！幫襯下佢啦，係咪先？呢度都好熱啊！呢度啲冷氣唔夠呢個唔關事啊！送外賣我個風扇都轉咗第二個啦。唔關事，我送外賣啊！你睇唔睇到我送緊外賣啊？咁咪咯。你睇先低啦，所以。大佬，流晒汗啦！你睇唔睇到我頭流晒汗啊？即係所以你健身濕鬼晒，所以咪要而家糖分少啊，血糖低啊，大佬。唉，哇要快啊！趁而家有少時間講下啲新聞先。真係，喂，嗰對夫婦咧，嗰對冚家產夫婦咧，嗰個冚家產夫婦咧，佢就話咩喎？佢話可以俾啲 DNA 報告俾政府喎，即係入境處喎，嚟檢測下個 B 咧 Danny 咧係咪佢自己親生嘅？屌佢當初又話咩宗教理由咩私人問題，屌而家又跪低。最撚好笑咧，就係拉撚完佢冇幾耐咧，跟住可以保釋。屌你仆街啦！咁點解你唔俾佢無限期還押？屌，等佢喺荔枝嗰度拋下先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佢話你差佬拉嗰啲咩網上批評啊、以災亂講嗰啲人，就即刻無限期還押嚇，跟住拉喺網上邊貼幾個標語啊，貼幾個數目字啊，即係敏感數目字啊，跟住妄議中央啊，批評政府啊，你就無限期還押。屌嗰對夫婦虐兒疏忽照顧兒童，唔撚俾 DNA 報告俾政府，你又可以俾佢保釋，屌你又天理嘅公理何在啊，大佬係咪先？話呢啲陣根本就學下陶傑話齋，根本就影響緊呢個，即係嚴重違反呢個國家安全。係啊，生命啊，兒童生命安全啊，都係關於國家安全嘅一部分嚟㗎。明唔明啊？呢樣嘢仲要俾佢保釋屌政府啊，做嘢慢過豬油膏㗎啦到 location，嚟下冷氣先。好彩兩份都係一期嘅，如果唔係真係大粒波嘅啫，唔係真係行死我哋。好啦，
送晒，係啊，終於送晒。就係1:20，兩份外賣全部送晒，全部完成啊！全部完成啊！咁多好遲到，1:20全部完成。係啊，兩份外賣，一個咧係啊，1:20全部完成。好，繼續去接單，睇下博唔博到去中環街市，睇下張錦豪，查一查張錦豪。頭先都工產咗去買咗支楊枝甘露嘅嚟補充下糖分，而家再去睇下，去佢附近嗰度咧睇下可唔可以接多1、2張單先。各位天氣熱啊，記得多飲水，啊！唔好熱親。係啊，仲有記得多啲訂閱，多啲叫人訂閱我嘅 channel，同埋 like 同埋 share，咁多。熱，繼續去講，想叫你窮，而家頂緊硬上。